我喺尖沙咀新開嘅呢間無限時嘅蒸汽海鮮火鍋放題。今日嚟加拿分廣場試一間鋪頭，今日就嚟試呢間鮮味蒸滾鍋。網上成日講呢間嘢好勁抽，我今日就嚟探下店先。佢環境呢啲位都幾闊落嘅，係啦。佢呢間嘢呢嘅午市放題有兩款嘅，呢個係火鍋放題，咁成人就368蚊啦，咁就可以喺呢度揀4款海鮮，咁係一次性嘅啫。咁呢啲都係一次性俾你嘅，咁你就打邊爐呢，嗰啲配料呢就任嗌任點啦。咁另外如果你唔想打邊爐嘅，你係想食點心放題呢，就198嘅人，咁就可以喺呢度呢，就揀4款海鮮，都係一次性嘅。咁其後呢，呢啲呢，就係可以任你點嘅點心啦，咁都係食到4點鐘。佢午市嘅時間係11點半至4點鐘，咁就俾你無限時，咁最遲4點鐘就要走啦。我哋呢，就揀咗鮑魚啦、生蠔啦，同埋蝦，同埋海貝盛盤。咁而家蒸緊呢個呢，就叫海貝盛盤，陣間先俾大家睇。呢啲呢，就係打邊爐嗰啲配料啦，都係多選擇嘅。咁啊，另外呢度醬料區啦、前菜啦，呢啲，咁啊仲有雪糕嘅，同埋啲甜品。咁呢度呢，就飲品區，咁飲品都多選擇，10零款啦。咁另外呢度有啲竹蔗茅根嗰啲嘅。咦，可以攞啲竹蔗茅根飲喎，攞啱試下先，清熱氣。呢度上面有啲蔬菜俾你攞，雞蛋啊、魚啊咁樣咯。好啦，呢個服務員幫我哋蒸咗呢度，唔知幾多分鐘蒸熟啦，好靚啊！呢啲呢就我哋揀過另外3款啦，有蝦啦、鮑魚啦同生蠔，都幾新鮮。影張相先。而家又開始蒸呢個生蠔啦，佢啲海鮮就真係好新鮮同好大隻嘅，但係得一彎呢就削啲咯。佢 Facebook 又講到話無限添加，有啲取巧性呢個位就。而家就蒸緊個蝦，而家蒸鮑魚啦。最後呢2款海鮮都蒸好啦，但係一次性就有啲取巧。呢個我哋都冇嗌嘅，可能佢係每人1盅嘅燉湯啦。呢啲小食我哋自己出去攞嘅。仲有個菜。好，食完蒸海鮮呢，就可以喺呢個點心紙度呢嗌你嘅點心放題啦。呢度有24款，就任嗌任點，千祈就唔好浪費人哋啲嘢食啦。咁其實佢選擇都多嘅。另外可以喺出邊前台呢，就攞去啲前菜啊，同埋啲糕點呢，佢有椰汁糕啦、桂花糕，亦都有甜品雪糕啊，同埋飲品都10零款咁啦。另外佢亦都會開啲中式茶俾你，可能普洱啊、壽眉佢亦都有提供俾你嘅。咁我嘅感受食完呢，我就覺得呢間佢食物質素唔差，但係佢嗰個廣告呢，打 Facebook 佢老細講呢嘅嘢同我哋嘅預期係有啲落差咯，因為佢講係海鮮蒸汽火鍋放題，咁我哋就 expect 係海鮮任食，但去到就唔係咯。咁至於你哋去唔去就自己選擇啦。其實身為香港人嘅我啦，其實我都好想支持香港嘅食店。咁如果遇到優質嘅食店，都想分享俾大家啦。咁但係無奈何香港嘅老闆咧都係好劣根性，成日用啲可能旁門左道去招來啲客人。咁客人嚟過一次中咗伏，就唔會再介紹俾人啊，或者唔會再幫襯。咁其實係一個好愚蠢嘅行為咯。咁其實相對於國內嘅食店，譬如好似水產放題嘅啫嘛，人哋200零蚊，咁係任你食，雖然限時2小時，咁但係人哋嘅性價比好高咯，人哋全部都係新鮮食材，任你撈、任你夾、任你蒸，咁同埋嘅服務態度咧都係比香港優質。好似我琴日去呢間店鋪，我唔係想去套租佢，咁但係佢啲服務人員嘅態度咧係好唔親切啦、唔友善啦、唔殷勤啦，咁所以其實好難怪香港嘅人咧都會北上去消費，一嚟性價比高，二嚟嘅服務態度殷勤，呢個都係香港食肆要改善嘅其中之一咯。
如果鍾意呢段片嘅朋友，請幫忙分享、讚好、訂閱，多謝晒。